呢張係我哋拘捕令。分開幾千天才發現，多麼不想這是終點。係3號。死人婆，你哋咩人㗎？我知道係邊個啊？你話嚟查案，到底你有咩居心？你仲要呃爹哋呃到幾耐啊？走！講不出口，絕無掛念。咩都聽唔到，一定係有關要氣，大家靜一靜。千祈咪叫屋企人擔心啊！幫我細路！以後但求某人好好愛他，等分鐘驅走這感情，無需念掛。放過你是最後本領，慶可留下你記得愉快。從今以後我仍可能。冇嘢講啊，走啦！當日你嘅下屬李志堅以警務人員嘅身份喺果欄向一個叫慈善波嘅男人追討500萬嘅債務，就係因為當時你同佢一齊，所以我哋有理由懷疑你同呢單案有關。真係咁多巧合咩？頭先喺出邊，你部門嗰個陶世英一路跟住我，又係巧合啊！世英。點解你會喺度出現？咁你咧？我懷疑你一直跟緊魏景升，所以嚟證實。係啊，冇錯，我係跟緊魏景升。咁即係尋日傍晚，你都做緊同樣嘅嘢。係。咁你跟到啲咩？我暫時未查到我想要嘅嘢，但我知道你琴晚見過面。我只係咁啱撞到佢啫。呢啲係你私人嘅原因，你唔需要同我解釋。但係你需要同我解釋啦。你私自行動，我係你直屬上司，你應該同我交代。Sir，你講呢番說話係冇錯，但係我查緊呢個人同你係朋友關係，所以我先唔話俾你聽嘅。咁你真係懷疑我？我冇懷疑你有份參與，只不過我係擔心你會受個人感情影響，唔夠客觀，甚至包庇。我坐得呢個位，我好清楚自己要遵守咩專業守則。而家我以上司嘅身份同你講，立即終止你所有嘅行動。我係唔會放棄，我覺得呢一單係單大案。如果我破到呢單案，無論對部門或者個人嚟講，都會有好大幫助。你咁樣做即係違抗命令。如果你命令係正確嘅，我一定會服從。但係呢一刻，我覺得你應該放手俾我去查。你越係阻止我去查，就會越會令人懷疑你有問題。再加上你同魏景升係朋友，同梁 Sir 關係又密切。如果我哋放軟晒手腳，我怕連梁 Sir 嘅聲譽都會受影響。咁你認為應該點做？繼續跟魏景升。偉山啊，我哋大灣區呢邊有好多樓盤值得投資㗎，有冇興趣啊？偉山，好抵㗎，我俾多少少資料你啊。呢兩日都呢啲電話，冇乜料到。其實睇落咧，偉 Sir 真係唔似同李志堅係夾埋㗎。凡事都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客觀啲，繼續跟啦。Yes sir。翻嚟啦。咦？乜你今日唔使翻工咩？哦，係啊。唉，咁啊早知叫你同我去超市啦，起碼滴多2袋米啊嘛。哇！啲車仔爆晒，仲未夠啊？買咁多嘢做乜啊？今日大減價，仲有廚房紙送添噃。不過我見拎唔到，我就唔買咯。等我嚟啊！係啦，今晚打邊爐嚇。你叫埋阿志堅上嚟食飯啦，好過佢食飯盒。佢唔得閒。你都未問，
差館多嘢做嘛。咁多嘢做，你又放到假？咁啲假爆晒，焗房。啊，係啊，阿志堅見咗 board 未啊？你係佢阿頭，一定掂嘅。或者啦。佢係你嘅好朋友嚟㗎，關心多啲佢啊嘛，同佢收下風。得啦，啊，我有分數。喂，大佬，係我啊！你搞咩啊？我用探卡打俾你嘅，我唔想俾人口線。而家全世界炒緊你啊！你去咗邊啊？究竟發生咩事啫？我而家唔方便講啊，不如我哋約出嚟見面啊 ？OK。2點，劍道館。真係有料到，通知我 Sir。Yes sir。喂，大佬，你到咗啦？你喺邊啊？我有啲事嚟唔到啊，不過我已經照你吩咐，將啲嘢擺咗落嚟lock卡。講咩？你擺咩喺我lock卡？係咁啊！喂。Thank you。偉 Sir， 咁夜仲翻嚟打劍啊？咩嚟㗎呢袋？韋建升先生，我哋點算過喺劍道館lock架裏邊嗰筆錢總數係500萬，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筆錢係點嚟嘅？我唔知，你最好合作啲。我之前收到志堅嘅電話，佢約咗我喺劍道館度見面，打去到又唔見人，跟住佢再 call 我，話有嘢擺咗喺我 lock 卡度，我問佢乜嘢，佢就收咗錢。跟住我打開 lock 卡見到袋錢，之後你哋出現，咁好明顯係俾人插贓。插贓？接贓咋係嘛？唔係。咁你上劍道館見李志堅係為咩咧？我係想問清楚佢係咪吞咗黐線嗰個500萬，同埋點解要咁做？呢啲都係你講嘅啫。但係依家筆錢真係喺你lock架嗰度，你嫌疑最大。我冇必要咁做，我冇財務上嘅問題，我亦都唔會貪呢袋錢。你話你冇財務問題，但係我哋查到最近你曾經向幾間銀行申請200萬嘅貸款，咁你點解釋？我攞層樓加按就係想借錢幫自己，但係筆貸款最後都俾銀行 turn down 咗。唔係唔批，係因為有啲資料出咗少少問題。喺銀行借唔到錢，所以你哋就揾第二啲途徑去揾錢。唔係，你講嘅唔係事實。咁事實係乜嘢啊？你已經一口咬定lock卡嘅錢就係我攞嘅，咁我再解釋冇用啊嘛？我相信上到法庭，法官都會同我一樣咁諗。麥律師，有2位 ICA 私家上揾你。唔該。Melvin， 我今日嚟為咗公事嘅。好啊，坐。咩公事啊？我哋發現有重案組警員濫用職權，涉嫌行為不當。我想向你求證一件事：韋景升係咪曾經揾你幫手去做一份樓宇加按嘅合約？點解咁問啊？你答咗我先。呢啲涉及客戶私隱，可唔可以唔講啊？我唔怕正式同你講，我哋跟緊一間 case 係同韋景升有關。你唔講，只會對佢更加不利。咁你想知道啲咩？佢點解會揾你幫手嘅？佢話希望筆貸款可以盡快審批，而我哋律師樓不嬲都有同銀行有生意來往，個貸款經理又係相熟嘅，所以可以加快審批程序。銀碼幾多啊？呢啲涉及客戶私隱，真係要講。咁你知唔知佢筆錢點用？我冇問啊，不過佢有提過係幫朋友。咁方唔方便睇下有關資料？
呢啲資料真係好重要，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點解魏景升又會突然取消咗貸款，終止借貸咧？因為文件中間出現咗錯誤，所以個批核延遲咗。後尾景升話唔需要，所以終止申請。咁啊奇啦，佢揾得你都係急住用呢筆錢，點解突然又取消咗呢筆貸款呢？由佢開始揾你幫手做呢份合約，到佢話唔再需要呢筆錢，中間隔咗幾耐？7日到。7日，咁咪即係黐線波唔見咗袋錢之後，佢就終止咗呢筆貸款。究竟景升發生咩事啊 ？Sorry 啊，暫時無可奉告。我哋要問嘅嘢已經問完，多謝你同我哋合作。走先。Melvin，點啊？我落去先。好。景升究竟發生咩事啊？你應該知道我哋有守則㗎。咁我頭先都同你合作啦，我可以唔講俾你聽。OK。嗱，詳細嘅就唔方便講，我淨係可以話俾你知，件事係關於佢下屬嘅，而且佢亦都受到牽連。咁當然係同錢銀有關。即係你都覺得佢做犯法嘢？我唔敢講，我淨係知佢份人不嬲都好重感情，有時為咗啲細嘅，可能會做多咗都唔定。你同佢咁耐朋友，佢份人係點你唔知嘅咩？我係識咗佢好耐，但係人會變㗎嘛。依家我淨係睇眼前嘅證據。佢本身唔壞，佢唔會做犯法事嘅。你識咗佢唔係好耐嘅啫喎，但係點解好似咁了解佢嘅？我以事論事啫。係，我以前對佢係有偏見，但係相處落，發覺嗰啲都係誤會。我直覺話俾我知，佢唔會做犯法嘅事。直覺。你做嘢唔係不嬲都好理性嘅咩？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咁感性啊？睇嚟你都因為佢改變咗。其實嗰日咖啡佢一走，你好緊張咁追出去，我都估到啲嘅。我不過唔想你哋有誤會，所以諗住出去同佢。唔使講啦，嗱，總之你知道自己做緊咩就得。喂，咩事啊，麥律師？有件事越諗就越唔明。韋 Sir 嗰份樓宇交合約個地址冇理由搞錯㗎。Sorry 啊，麥律師，或者係我一時間大意打錯咗。你喺度做咗咁耐，從來都冇試過啲咁低級嘅錯誤㗎。再講我簽名之前對好晒份文件冇錯，先至 send 出去㗎。咁又係，我都覺得奇怪。係啦，份 copy 你有留底啊？有，俾我睇下。好啊。呢份係。唔該。個地址冇理由錯得咁離譜㗎。我都覺得奇怪，11樓打咗101樓，香港有幾多住宅有101層㗎？我都冇理由 drop 個咁錯嘅 copy 要你打，咁唔小心㗎。我記起啦，嗰日幫你打文件嗰陣 ，Hilda 話有份 document 好緊要，叫我即刻處理。好啊，咁我知啦，你繼續做嘢。嗯，好。喂？喂？呢份唔係我交俾 Koey 嗰份文件正本，點解會喺度？做咩喺我間房啊？你抄我啲嘢？
呢份文件係我。點解呢份文件喺你度？師傅你見啦 ，Hilda 喺我幫韋敬升申請樓宇加按嘅文件上面做咗手腳。我唔知佢咁樣係咩居心，但我希望你可以主持公道。有咩解釋 ？Sorry， 因為阿媽係一個好重要嘅 client， 佢每年有好多生意係俾我哋律師樓，而民政就咁啱接咗韋敬升嘅一單 case。媽想知道自己嘅勝算，而我都希望佢單官司會贏。你咁做違反專業守則，會釘牌㗎。Sorry， 我知你咁樣做係想為律師樓好，想律師樓贏官司，但你咁樣做法有爭議啊，違反專業守則係唔啱㗎，對外人都唔應該，何況民政係自己人。Sorry 啊，文律師。文靜，我知你而家感受，今次 Hilda 唔啱，但你兩個都係我徒弟，我自己好希望能夠大事化小，若然唔係就報警處理。但咁做，無論對律師樓同埋對 Hilda 都有好大影響，我希望你考慮下。唔該晒，我會要 Hilda 保證，以後唔會再犯同類事件。唔該晒。師傅，咁我翻出去做嘢先。估唔到民政都幾緊張韋敬升嘅嘢喎。你太唔謹慎啦！今次係小事啫，如果誤咗大事咁點算咧？阿媽單 case 點啊？韋敬升呢隻藍老虎，依家已經變咗無牙老虎。阿媽單嘢冇問題㗎啦。睇緊啲啊，學生唔想受欺凌。明白，不過我覺得民政都係會礙事。佢同嗰個賀偉廉同韋敬升都好傾得埋，萬一傾下唔覺意講一啲唔應該講嘅嘢出嚟。民政跟我咁耐，我好了解佢。佢份人好簡單，一係就唔信你，一係就由頭信到尾。你唔驚佢同賀偉廉同韋敬升講？佢講幾多，在乎我哋俾佢知幾多。同樣，我哋一樣可以喺民政身上邊打冧 ICAC 同埋重案組嘅資訊，冇壞，放心啦。喂，子瑩，係我頭先律師樓有啲事做，我而家過嚟啊，拜拜。夠鐘食早餐啦，洗個面係咪清醒好多啊？你玩夠未啊？哦，你個人咁心急嘅，食咗早餐先啦，你餓㗎啦。冇咁多廢話，你要我做嘅嘢我已經做晒，你仲想點啊？未做晒啊！韋景星仲會行會走。你係咪癲啊？哎呀，之前真係有人咁樣話過我喎。嗱，你哋兩個咧只能會一個，咁應該點做啊？殺咗我啊！
得，殺咗你，你一大馬個阿媽咪冇人照顧？你唔會為咗個兄弟阿媽都唔要啩？人渣！食個早餐先啦。何 Sir， 文律師嚟咗。OK，thank you。唔該晒。點啊？咁好上嚟揾我食飯？我今次嚟係為咗公事嘅，嚟幫韋景星保釋。但係據我所知，佢冇提出要保釋喎。你應該知道，如果冇當事人同意嘅話，係唔會批准嘅。何 Sir， 我係律師，保釋嘅條件我當然知啦。我今次係受到韋景星嘅妹妹韋子瑩所委託，嚟幫韋景星辦理保釋手續嘅。睇嚟係你諗多咗，冇問題啊嘛？冇問題。Sorry 啊。喂，何 Sir， 我係啊。我係舉報中心嘅同事，有人嚟揾何 Sir， 你話自首？李生，你係嚟自首？係。因為咩事？宏達財務嗰500萬贓款，件事係我做，筆錢係我偷。成件事係點㗎？你可唔可以詳細講清楚？可以。喺正式同你落口供之前，我而家警戒你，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自己想講。你所講嘅嘢，我哋將會以錄音同埋錄影嘅方式記錄低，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你明唔明？明白。你可以開始啦。就係咁樣。之後就將嗰500萬贓款擺喺劍道館個落架。擺喺邊個落架？韋景星個落架。點解你要放喺嗰度？因為佢叫我咁做。唔該晒。唔使客氣，子瑩俾生意我做，我有錢收嘅。咁都係啫。韋生，如果冇問題嘅，可以喺度簽名。不過記得準時嚟簽報喎。咪住，韋景星唔可以保釋。點解唔可以保釋啊？因為案情有新嘅進展，有證人指證韋景星先至係幕後主謀，我哋需要佢留低喺度繼續協助調查。李志堅，依家同你重組案情。你嚟到呢度之後，點樣上去，成個過程做一次俾我哋睇，我哋會全程記錄低。你明唔明白？明白。嗰日我嚟呢度係要擺袋錢上去韋景星個落卡，但我知道呢度嘅電梯全部都有閉路電視，所以我選擇咗行後樓梯。係咪呢一條後樓梯？係。嗰日我本身約咗韋景星喺劍道館呢度交錢，但係我發現有人跟蹤我，所以我打電話俾佢，問佢應該點做。佢叫我將袋錢擺喺佢個落架嗰度，擺好咗之後再打電話俾佢，佢就會嚟攞錢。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嗰日真係完全冇人見到你？係，因為我刻意避開晒所有人。究竟成件事係點嘅？你而家清清楚楚話俾我哋聽。一開始，我哋重案組接到單兇殺案，查下，查到宏達財務嗰度，我可以接觸到佢哋公司嘅文件。本來我淨係想攞翻自己嘅欠債記錄，但後尾俾我發現，原來黐線幫爭佢哋500萬。黐線波係咪真係黐線波？係，呢個係佢嘅花朵。我爭財務公司100幾萬，佢哋追得我好急，我冇辦法。咁我咪諗住冒充佢哋去收咗嗰筆爛數。咁韋景星係點樣介入嘅咧？我第一次去收數嘅時候，佢發現咗，於是乎佢嚟阻止我。返到差館，佢話佢要舉報我，同大財講呢件事。我求佢，我叫佢俾多次機會我，仲同佢提議，不如我哋一齊攞咗嗰筆錢佢。佢話可以，
如果我哋要咁做，我就一定要聽佢嘅指示。但係我哋查過，韋景星嘅財務狀況一切正常，而且佢一直喺重案組做得咁好，大好嘅前途，點解又會突然應承同你合作，知法犯法咧？但係我累咗佢，佢之前心軟冇告發我，其實都已經係犯咗法啦。做得一單，唔單再做到一單，而且我哋覺得攞咗嗰筆錢根本唔會有人知。根據韋景星嘅口供，當時你打過2次電話俾佢，係咪有啲咁嘅事？係。本來我係諗住親手交啲錢俾佢，後尾我發現有人跟蹤我，所以我就打電話俾佢。佢教我將啲錢擺去劍道館個 locker， 擺好咗之後，再打電話俾佢，叫佢去攞錢。既然你都走得咗，點解你仲要翻轉頭？我而家俾人通緝緊，邊度都去唔到。再加上財務公司嗰邊啲人不斷喺度揾緊我好驚，所以我選擇自首，保住條命緊要。唔係啊，佢講大話，件事唔係咁噶。李志堅係你下屬，又係你好兄弟，你哋關係咁好，佢點解要害你？我都唔知，總之佢講嘅唔係事實。但事實係喺你 locker 度揾到500萬，咁你點解釋？我真係唔知啊。李志堅嘅解釋係，你同佢夾定，叫佢將啲錢放入你 locker。係，我冇叫過佢咁做。冇？咁點解佢會有你 locker 鎖匙啊？你唔想講嘅可以唔答。我當事人要講嘅已經講晒，信唔信由得你哋。好，佢係有保持緘默嘅權利。問咗咁耐，我當事人都好攰。請問你哋嘅盤問完成未 ？OK， 我哋今日嘅會面記錄到此為止。咁我當事人係咪走得？暫時未得住。點解啊？韋景星先生涉及嘅案情嚴重，我哋 ICAC 要扣留佢喺度作進一步調查。我唔同意，最多48小時。我要求同我當事人擔保。對唔住，要保釋嘅過堂嗰陣同我官講。阿玲，帶佢拘留室。Yes sir， 韋生，請。你做咩講大話？韋生，你冷靜啲！你做咩出聲啊？喂！你咁樣再衰咗隻人，冷靜啲啊！師傅叫你更加翻嚟控制你嘅情緒啊！傻仔，韋生，冷靜啲！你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啊？你做咩唔出聲啊？走！李志堅！嗱，你哋兩個咧只能會一個，咁應該點做啊？殺咗我啊！唔得，殺咗你，你一大馬個阿媽咪冇人照顧，你唔會為咗個兄弟阿媽都唔要啩？你依家可以保釋啦，記得準時翻嚟報到。需唔需要揾人保護你？你點會想搞我？我循例問一聲啫。點都好，我都唔想睇到你有事。你自己小心。放心，冇事。志堅，有點乜何 Sir？其實有樣嘢我想問你好耐。咩事啊？點解當年嘅劍道比賽，你要俾個巴檸檬茶我飲？陳年舊事問你做咩啊？
你係咪想幫佢贏我，所以整到我肚痛？係㗎，佢贏咗有筆獎金，咪可以借錢俾我咯。真係咁嘅樣？講你又唔信？我當年咁樣講，係因為你懷疑我，所以我故意咁講嚟激你。其實嗰包檸檬茶係你師傅梁建邦叫我俾你，係師傅叫你俾我嘅，咁即係話包檸檬茶冇事啦。咁如果包檸檬茶冇問題，點解你會肚痛？你咁講係咩意思啊？我嘅意思係你份人太多疑，包檸檬茶可以係自己壞咗，可以係過期嘅啫，唔一定要有人害你㗎，係嘛？咁亦都可能係個天唔想你呢啲咁自負、咁好勝嘅人贏咯。哇！你嗰間嘢喺邊啊？喂，整過嚟食啊！尖沙咀。尖沙咀咁遠啊？是時候啦。差唔多啦，喂，快啲啦！喂，做咩啊？唔使做。嚟啊！我哋等緊內聯網出通告，睇下邊個升做副廉政專員啊！係喎，今日係㗎咯喎，幾點有結果啊？差唔多啦，Sir。好快啊！不過我哋咧都係估我哋嘅。梗係我哋梁 Sir 啦！嗱，我已經 book 定我媽卡姐㗎啦。哇！你真係啊！梁 Sir 啊！梁 Sir 做到嘢係人都知啊，但係最緊要係啲咩啊？就係有我哋班 fit 馬幫佢破案立功啊！係我哋唔包你㗎，同我。拜拜。喂，有啦！喂，有咩？行政長官宣布委任譚偉聰為副廉政專員。點解會係譚 Sir 㗎？升唔升到職有好多可能嘅，都唔係一定要睇工作表現。咁但係我哋個個都睇好梁 Sir 㗎嘛。係咯。大熱都跑唔出。不過呢啲嘢咧，方太教煮餸，整定嘅。唉，快 cancel 咗添啊！冇錢俾啊！咩我媽家姐。就係你俾。冇譚 Sir 俾。譚 Sir 請你食咩？食佢餐飯。唔係，我嗰句講得唔好。點啊？咩事啊？等陣，李志堅已經保釋咗，呢個係佢嘅 file。OK。Sir 啊，頭先出面啲細講嘅嘢咧，你唔好介意嘅，佢哋都係戥你唔抵啫。冇介咩意啫，冇事。Sir，依家呢個結果，你真係一啲失望都冇。冇喎，冇期望就冇失望，而且呢個結果一早就知㗎啦。唔通你都覺得呢個結果合理咩 ？Never， 你係自己人，我之前同你講。如果論工作、論表現，我應該係贏佢嘅。不過撇開呢一點，佢都未嘗唔係一個稱職嘅副政專員啦。早2晚我先請佢兩公婆食飯慶祝。咩？呢盤嘢佢老婆送俾我。師傅你真係豁達啊！唉，ICAC 做咗咁多年，我咩未見過啊？其實去到我呢個位，如果想再上，唔係淨係睇工作表現嘅，有時其他人嘅先入為主想法，先係影響最大。所以而家呢個結果係我一早已經睇到嘅。你真係睇得好透徹啊！唔怕話埋俾你知啊！其實師傅留喺 ICAC 嘅日子都唔會好長噶啦。我已經有晒成盤計劃，我要準備做一啲好有意義又可以幫到大部分人嘅嘢。我嘅理想唔係單單着眼於個人得失，而係要做一啲對社會、對大眾都有益嘅事。師傅你真係我哋嘅好榜樣。唔係點做你師傅？拎住啲咩？係咪俾我嘅？冇啊！出邊嘅同事叫我拎俾你嘅，剪報嚟嘅。好，唔該。咁我唔阻你。好，咦 ？ICAC 有單大新聞喎，喂，你睇下，新任嘅副廉政專員公佈咗咯喎。我知啊，唔係梁 Sir 啊嘛。梁 Sir 能力咁強，又破咗咁多大案，照計個位應該係佢坐㗎。係，論能力論成績咧，的而且確梁 Sir 係呼聲最高嘅。不過有時升唔升到 ，who knows？ 唔好唔開心啦，我覺得你一定得。你又知？之前咧你話你壓力大，我一路都唔理解，但我而家明啦，你係因為升職嘅問題。
我覺得你唔使俾咁大壓力自己，因為我信你一定得。升職係遲早嘅事。老婆啊，多謝你。我哋兩公婆嚟㗎嘛，你以後咧有啲咩唔開心，一定要同我講，兩個人分擔會好啲嘅。Yes, madam。係啦，我嘅事何 Sir 話俾你聽㗎。嗰日咧，我還黑膠唱片俾佢嘅時候咧，無意間講起嘅啫，你介意？唔係，不如我哋出去食飯咯。我買咗餸啦。咁使唔使幫手？洗咪洗菜咯。洗埋碗啊嘛。你又知嘅？次次都係咁㗎啦，行啦。大家執埋啲嘢啊，去食飯啦。我哋真係就咁放棄單 case 啊？阿頭而家咁，仲點查落去啊？好啦，食飯。咦，志堅，你點解可以翻嚟嘅？ICAC 俾我保釋，阿謝 Sir 叫我過嚟講下之後屋嘅工作安排。你咪行住啊！點啊，珊姐？你點解要屈偉 Sir 啊？我冇。你冇？偉 Sir 係啲咩人？佢咩作風？我哋全天人都好清楚。我肯定佢唔會做一啲犯法嘅事㗎。我肯定你講大話。我趕住去見謝 Sir，有咩再講？你唔好走啊！你唔講清楚，你唔好走啊！你以前大佬前大佬後，而家你染仔出賣大佬，枉佢咁保你啊，對你咁好啊！你咁反骨，你咪人嚟㗎！冷靜啲啦！有啲嘢你哋唔會明，有機會再解釋。你唔好走啊！散姐啊，算啦，一嘈到去大隧道仲咁衰啦。況且佢唔肯講，你打死佢都唔會講㗎啦。咁係啊嘛，我唔想偉 Sir 會做埋啲咁嘅嘢咯。佢而家老啲咩證人嚟㗎？你咁樣做有機會妨礙司法公正㗎。你覺得我哋唔明你心情咩？阿頭仲要救我㗎，唔通我哋會唔信佢啊？而且中間發生咩事，我哋都唔知，我哋都覺得阿頭係俾佢陷害㗎。翻嚟啦 ，sorry sir，搞咗咁大件事出嚟，唔好同我解釋。你係一個成年人，亦都係一個執法者，你應該明白要為自己所做嘅事負責。Sir，唔使同我講，你而家單案已經入咗司法程序，為咗保持公正，你唔可以，亦都冇需要同我講任何嘢。另外，喺官司期間，警察部係會暫停你嘅職務。Yes sir。你都唔使咁難過嘅，呢個只係既定程序。根據香港嘅司法精神，只要一案未審，你都假定冇罪。喺呢段時間，你唔使返工啦，但係糧會照出俾你。仲有一樣提醒你，由於一刻開始，你已經唔係警察啦，你已經係一個普通市民，唔可以再執行警察嘅職務。以後冇乜特別事，唔可以返嚟呢度。如果翻出去，就分晒自己私人物品。Yes sir。呢單案件對你嚟講好緊要，揾個好嘅律師。Thank you sir。你執咁耐，執完未啊？唉，你唔好理佢啦，我哋食嘢。唔好好及住佢，點知佢會唔會又插贓嫁禍，累晒我哋成 team 人啊？咁我之前真係放咗隻撈喺度噶嘛，我揾到我走噶啦。唔好扮嘢啦，你邊度仲有撈喺度啊？我真係放咗隻撈喺度，我揾到我走噶啦。好啊，咁我睇住你，等到你揾到為止咯。係。OK， 好。喂 ，boss 嗌晒嘢啦，就等我哋兩個，唔好理佢啦，行啦。
啦，博士佢哋等緊我哋啦。哎，咪住！之前我哋有單案做啲贓款喺度，你唔係諗住佢會偷啲贓款係咪啊？呢個衰人真係咩都做得出㗎，都係小心啲好。快啲啦！你做咩啊？你心口咩嚟㗎？你收埋啲咩？喂！點啊？謝 Sir， 我哋7個為志堅偷咗份代號 B12宏達財務嘅客戶文件。係咩文件？係佢自己份借貸記錄。佢偷自己嘅借貸記錄？我哋之前都係咁諗，但係發現佢借貸記錄依然仲喺個 file 度。咁即係點啊？佢偷錯文件？都有咁嘅可能，但唔排除有其他原因。咁即係乜嘢？而家我仲未知道。你點睇？之前就以為佢偷贓款，但係後尾就係偷文件，動機有啲古怪。謝 Sir， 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喺未搞清楚來龍去脈之前，一定要低調處理，千祈唔好影響我哋重案組嘅聲譽。仲有，加派人手，盡快揾翻志堅同文件翻嚟，清楚未 ？Yes sir。喂 Sir， 你點啊？唉，有咩點啊？咪當我放幾日假咯。揾我事啊？係我叫文律師帶我嚟，因為有啲嘢向你彙報。咩事啊？志堅尋日翻咗重案組，然之後偷咗宏達財務一個 file，我哋警方而家通緝緊佢。咩 file 咁重要啊？係一啲客戶嘅借貸記錄，但係表面上同佢冇乜關係。我哋偷啲 file 嚟做咩啊？我哋都拗晒頭，完全諗唔到佢動機。咁大膽翻重案度偷嘢，你資料應該好重要。唔通佢想好似上次咁冒充財務公司嘅名義去收數？我哋都有咁樣諗過，但係嗰啲資料係好舊嘅，而且嗰啲客戶已經全部還晒數。咁會唔會係佢唔係為咗自己去偷佢啲資料咧？我懷疑志堅一路幫財務公司做緊嘢。點解咁講咧？得呢個理由可以解釋到。我同志堅咁多年兄弟，而且呢件事我一路幫緊佢，佢點解係無端端出賣我？而家仲大膽到翻重案度偷嘢，當中一定有內情。聽你咁講，佢份咁重兄弟情，冇理由突然間變得咁反常㗎。會唔會係有咩特別原因，或者係有嘢俾人要挾住咧？我認同，但係而家最緊要揾佢出嚟。收到。另外，宏達財務嗰邊嘅狀況一定要留意住，隨時可能有新線索。Yes sir。講起相擁執手，絕不放手。一息間難處理，沉淪絕地。本應將挑選新居，期待成極為幸福的一對。誰允許？講起相擁和談情，從未忘專注與盡職。本應尚有這福氣，贈你驚喜。是我不該常隱晦，沒說最多，願可跟你貧或富，情或暗，亦愛一生。如溫是嗎？即使再也難熱吻，難避免心永遠被擱淺。常有留戀，對嗎？若能戀多一次。
愛意。